福音劇場。新原來神掌下集，現在開始。呢一個故事純屬虛構，如有雷同，實屬巧合。上一集講到火雲奇俠中咗三魔怪嘅絕情魔鏢，佢身受重傷，跳咗落火龍洞嘅山崖裏邊，生死未卜，情況係非常之唔明朗嘅。哈！火雲老爺今次跌落萬丈懸崖，一定會粉身碎骨啦！再加上中咗我哋嘅絕情魔鏢嘅毒，一定死梗啊！今次真係飲得杯落啦！奉旨辭離。咦，師姑，點解你會喺呢度嘅？你哋兩個啊，快啲翻去火龍洞。聽講話我嘅結拜大佬阿火雲奇俠俾嗰3隻怪魔打落咗個山崖喎。唉，而家都唔知生死如何呢？師姐點算啊？我哋即刻要飛翻去火龍洞要揾師傅啊！好，不如我哋分頭去揾下啦。師傅，師傅，你喺邊度啊？義父，義父喺邊啊？你唔好嚇我啊！哎呀，大佬啊，大佬啊！仲唔俾我哋揾到你哋？你哋係乜水啊？3個人古古怪怪咁嘅。師弟，佢哋就係嗰個三魔怪啦。冇錯啦，就係佢哋嗰3隻怪物逼你義父跌落山崖嘅。我要為義父報仇。即管嚟送死，睇下你有咩本事，即管放馬過嚟！滿天神佛，看招！咪住，飛仔，你快啲同阿寇就得師姐入去嗰個秘洞，揾我大佬留低嘅密碼記號。佢話俾我知啊，佢已經將神掌第10式嘅秘密收埋咗喺嗰個山窿嗰度。喂，飛仔啊，你啊要用最快嘅時間去練成啲第10式嘅功夫，然後先至可以制服嗰3魔絕掌噶。嗱，呢度呢，就等我拖延一下，你快啲入去啦。係，知道。師姐，快啲開機關啦。好，奉旨辭離。唔好阻住我哋，殺無赦！
你三隻怪物，我喺度似人多蝦人少啊吓，仲有咩道義噶？哼，唔關你事。就係唔好怪我哋對你唔客氣啊！乜你三隻怪物，居然敢同我對照咩？你真係不知量力。想當年啊，我嘅千刀斬嗰啲威力喺江湖上都係響當當嘅，邊個敢同我比，都要睇我幾分嘅薄面啊！真係大言不慚，不知所謂。唉，你三隻怪物驚咗我啊？唔敢同我比試，係咪啊？哼！今時唔同往日啦，遲嚟。哼！即管放馬過嚟啊！你係奉旨遲嚟，你嘅三腳貓功夫點接到我哋嘅三魔絕掌啊？你自己攞嚟噶。你哋所謂三魔絕掌，都不過係咁嘅樣啫。看招，千刀斬！咁我哋就送你一程啦。三魔絕掌，千刀斬！哎呀！知道你害命，唔掂唔掂，快啲走先！真係不自量力。唔好理佢啦，搵黃劍飛先。冇錯啦，我哋要斬草除根。咦，係個機關嚟噃？睇下點樣可以開咗呢個機關嚟先。黃劍飛，求就得，你哋唔使匿埋啦，乖乖地走出嚟，我哋就幫你一條生路啦。師姐真係家徒四壁，乜都冇喎，點算呢？真係冇晒辦法，死路一條，不如求下上天幫下我哋啦！哎呀，係啊係啊，睇個樣今次啊，就算滿天神佛都搞唔掂喎。不如大家一齊跪低求下真神指點迷津，賜我哋嘅聰明智慧，渡過呢次嘅難關。求真神憐憫，幫助我哋啦！咦，你哋睇下，喺山洞嗰邊，喺夕陽西斜照住嗰度啊，好似有三個圖樣喎。仲唔出嚟就放火燒山。係啊，師弟，第一個圖係一支向天嘅箭喎，第二個圖係一隻打開嘅手掌，第三個係一個拳頭嚟喎，點解作呢？仲未諗到喎，激死人！係真係奉旨遲嚟啦！箭向上，手掌，拳頭，三魔絕掌。哇！佢哋打到嚟咯喎！哎呀，點算啊？
求主開恩憐憫。阿黃，你明白未啊？我明啦。原來神掌權。點解三魔絕掌冇晒用嘅？我哋輸咗俾佢哋嘅原來神掌權啊！原來以暴易暴，唔守規矩，唔守道義係唔得噶。係輸緊噶，唉！點知連個天都幫埋佢哋，仲以為贏緊添。散水！今次你哋仲唔輸得口服心服？義父，你冇事啦？我而家用內功頂住嗰啲毒，不過都唔頂得幾耐噶，隨時會毒發身亡噶。師傅，不如等師弟用第10式嘅如來神掌拳，幫你將啲毒逼佢出嚟。係噃，義父，你坐低啦。原來神掌第10式，原來神掌拳。舒服晒。係咧，師傅，你點樣創到呢招咁犀利嘅功夫嘅？當我閉關嘅時候，束手無策，喺毫無頭緒，但係無意中俾我揾到喺20多年前一個屬於內地會姓顧嗰個紅毛高人送俾我一本聖經。當時佢俾一班無賴圍住，我幫佢解圍，打走呢一班無賴。顧牧師就送俾我呢本聖經，話裏面有永生嘅道理，裏面所講嘅主耶穌基督拯救世人，佢愛世人，賜人真平安，凡相信佢嘅都會得到平安噶。明白晒，原來神掌第10式就係話俾我哋知，呢個做天做地又做你同做我嘅神，先至係真正嘅掌權者。拳頭嗰個拳啊，變成權威嗰個權咯。冇錯，原來神掌拳嘅威力比起滿天神佛就超勁得多啦！不但外在夠勁，連內心都得到真正嘅平安和平，而且仲有喜樂添。哦，原來有真神掌權撐腰，自然就可以克服啲壞人啊！係絕對正確，願每個聽眾都能領悟原來神掌權嘅道理，正能量就會自然產生。願神掌權到永遠。多謝各位聽眾收聽我哋原來神掌權下集大結局，希望你哋中意，亦都希望你哋收聽我哋以後製作嘅節目。多謝，拜拜。